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嚟到越秀區龍港所附近去食翻間腸粉粥店，就係呢間啦。新意店內嘅環境呢都算比較空闊同埋明亮嘅，整體環境 OK。點咗個牛腩撈麵，可以睇到牛腩俾嘅份量都算比較多嘅，搭配咗一碗湯。跟住呢，首先就撈勻佢，可以睇到佢啲醬汁呢唔算非常之濃稠，而且比較重口味嘅嗰種，相對嚟講會比較淡咗啲。牛腩嘅塊頭呢都算比較大，而且嫩腍適中，所以呢，對於我呢啲重口嘅人呢，都係要加翻啲辣椒醬落去撈勻佢嚟食。輕口嘅人可能就覺得調味啱啱好啦。麵呢都算比較爽口彈牙嘅。瘦肉腸可以睇到佢嘅賣相非常之光滑透亮，佢係屬於嗰種比較厚實實淨嘅口感。如果係鍾意食薄滑嘅腸粉嘅話，可能就唔適合你嘅口味啦。不過有點投訴嘅就係佢嘅肉片，我個人認為變得比較少啦。新意嘅整體出品都係 OK 嘅，推薦指數4粒星，係咁先啦。